BBQ Coffee Festival， 一連4日18至21喺 M+ 對出嘅草地度舉行啦！我身為市集嘅檔主，又係藝員 YouTuber 喎，梗係要去拍片啦！好忙啊！而家咧已經係晏晝啦，所以其實都可以食嘢。去望下，又有好多嘢飲啦。我哋又可以過翻嚟。呢度咧市場係有100間，跟住又有手作啦。其實咧，我今日咧唔係嚟拍片嘅，我係嚟擺市集㗎。4號仔啊，幾？我哋而家一齊帶大家去遊走下，因為今日咧其實就唔低溫嘅，低溫就係18號嘅時候，咁咧係帶俾大家睇下未有遊客嘅時候。我哋會飲幾多個咖啡啊？開心㗎！咁咧計就我哋嗰啲可能攞可以每個月有每一日都有空嗰啲偽員工。有飲有食啦，咁我哋呢啲檔主咧唔會好親嘅，因為餓嘅時候就走去邊嘅啦。咁啊，我諗我嚟買好多風。哇，幾超呢度，啲露營添啊！我哋講下遠處嗰度，嗱遠處呢度，我哋陣間行過去，係啦，睇得露營。嗰條遮兩嗰邊，要識下人先，專登響鏡後講。而家響鏡前講啊，正常係咪？我聞到濃濃嘅，我覺得希望你開啲啫。呢邊就應該係東京入邊，頭先嗰邊咧就應該係我哋本地同埋國際嘅區域。去咗第二間地方嘅氣息，點係嗰邊先？嗰邊嘅喎。有啲 music 嚟。大家見到咁樣唔係唔嚟啊嘛？其實我根本咧就係寓工作於娛樂嘅，因為咧我真係嚟工作嘅。行兩步就到咗東京啦！睇翻自己個檔次。今次啦，今次咧係一個festival嘅 coffee festival。咁咧佢係由東京嘅咖啡啦，佢預做咗100間 coffee shop 啦，可能唔止添。咁又有手作啦，又有嘢食啦，咁亦都有我哋呢啲市集嘅檔主啦。咁我哋咁啊，要再試翻嚟。我喺露個營先，真係好大啊！你哋睇下呢條片咧，我諗我要搞快幾倍，先至俾你睇。攞錢，多打個。我係一個專業嘅小 YouTuber 嚟嘅，我 keep 住，我都唔知自己講緊乜嘢，但係我又可以繼續講嘢喎。唔係想咁樣拍嘅，而家咧就結伴啦。就話俾你聽，頭先我就落嘅位置啦，呢就落嘅位置啦。呢邊就有。我驚
啲員工咧，聽日咧係走咗嚟露營咯。頭先咧，我哋咧市集位咧，我哋就喺呢度嘅，迎住故宮樓下就係我哋市集位啦。跟住我而家企響嘅咧就係呢一度，呢一度係啦。咁咧呢隻綠色仔仔咧，就係喺我附近嘅，所以如果要揾我嘅話咧，認住綠色仔仔就得啦。我哋調翻轉頭先咧，就係 Hotel Coffee Event 嗰度嘅，就係呢度啦，係啦。咁跟住咧就係頭先食嘢區啊，香港嘅咖啡啊 ，International 啊咁樣。好啦，所以咧仲有野餐區，大家見唔見到？調翻轉睇又得，咁樣睇又唔得。最主要揾我嘅就係認住佢，同埋認住我 MIK。